嗰啲又錯啊！而家開車，嗱，哥你去大市嗰度。喂，攞張紙巾擺喺度，攞張紙巾攤開。我頂盡坐到好地。臭嘅而家。有冇多張啊？冇啊，用晒啊，問我你。喂，有冇紙巾啊？冇。哇！黐線，好污糟啊！紙巾啊！不如就熱你出嚟。喂，你係咪要紙巾啊？呢張抌咗去，呢張抌咗去，啱啱你8個。有冇多張啊？唉，OK，有。幾多3張係？喂，冇啊！啊，2張。鋪滿晒喺度，好污糟嘅。好多邊度咁？攞屎啊！租啊佢。咩人樣緊咩個皮啊？影晒個黐線嘅。有啲笑嘅。差咗先，咁就話咩？唔係，我下個禮拜先飛咗，佢哋飛咗先咯。哦。佢哋去左右有蝦嚟嘅。哦，好啊，限制㗎。佢哋去意大利左右輪㗎。佢尋晚飛咗，所以都話咪得還見啲咯。呢啲咪飲食嗰啲。我有啲好奇，你老豆老母喺度，你真係冇得玩。有得玩啊，不過費事咁激啫。其實佢哋都我都試過玩得好激㗎，不過都好少咯。話咩16年嘅時候咩，跟住16年嗰啲老豆都唔係喺度嘅。呢個好正嚟㗎。咩？你屋企人咁快俾你？哦，係56歲。唔係嗰陣我阿嫲喺度，但係佢借開隻人幣咯。你又唔去？其實嗰年佢哋有我阿嫲喺度瞓，不過佢借開隻人幣咯。哦。喂，有冇發現呢個而家就呢個權益都幾8900好撚耐冇出嚟啊？咩啊？8900好撚耐冇出車。8900好撚耐冇出車。咁6090都好耐冇玩過車，冇出過閘。係咯。叫你去又唔去。做咩啊？你想去下50啊？大家你中意食呢啲啊？睇啊！咩嚟先？乜都有啊！如果佢下個禮拜行50我 OK 啦，絕對唔介意。海鮮咁樣。如果佢下個禮拜行50係錯咗啊！佢坐啦，屌！但牛肉。你坐唔坐都實仲使問嘅50R。呢條線我都坐到好多好嘢，7600呢個啊5138110，跟住451。每個人300。屌食半豆都好心你，到幾錢？到幾錢？6字頭嘅。我哋叫佢請佢。我唔識榴蓮啊！串燒嗰啲炸嘢，炸嘢嘅串燒，幾多炸嘢？臘腸炸嘢。呢啲海鮮嗰啲壽司或者燒蟹蝦絲大嘅，蝦絲大嘅，蝦絲啊！下次使唔使要啊？下次係 N8啊！但係要幾年？因為一年一次嘅。冇嘅，而家開冇咁上㗎。啊屌！係撞撚咗車嘅時點？點解撞撚咗車嘅時點？屌你啊！如果係其實呢架一定過，你已經一定唔夠過啦，甚至講巴士呢位一定唔夠過，我肯定唔夠過一架巴士，一定唔夠過。食個屎！一定唔夠過，佢會食咩？貼緊張條線喺度喎。
死！佢呢個位點樣吸撚到佢嗰邊？即係你唔使講，你唔使喺度散下你。你翻就係講白話。本身係會一年到而家都未有到錢。先嗰個即係 N 嘅六集。萬新都冇嗰啲啊，佢咪黃牙7蚊嘅喎，low 波啊死老母！我聽佢。對啊，佢話佢冇花7蚊7蚊一個鐘。係7蚊一個鐘。3個鐘減咗先攞去錢多嘅。唉死老母！你根本就唔夠過，或者佢點解吸唔到個？可唔可以叫架紅色車佢咬前少少啊？咁咪我哋過到咯。根本就唔撚夠過呢個巴士，呢條線都夠過啊！佢係咯，但係吸唔到嗰邊。呢個咧係可能吸到3線咧，佢唔夠過咧就吸3屌！你講零3年之前有得斷喎，依家呢個係成功。冇撚嘢，我要撞車戇鳩，你有冇時候會撞鳩？唔好揸車啦，戇鳩！唉，得，揸散啦！呢個咁快咁快啊！快嘅，啊，003，呢個快嘅，坐咗佢咁快就發展啦。就散咗部車，架巴車冇人講嘅，架巴車落唔落？咁快揸咗部車，咁快嘅，10多分鐘先啦嘛，咁快就打時間。你覺得呢條咧係冇好靚呢條？都幾靚一點，會塞車唔係呢條咧唔好靚啊！一般啫嘛。隻隻都問咁啊，隻屌！唉，你係咪想溝女啊？哇，梗係唔係啦！屌！知我坐條乜紅橋虎地嗰啲咯，我睇情況。跟住唔斷轉咧，遠啊嘛，戇鳩。喂，你得唔得閒過嚟屯門啊？喂，你可唔可以揾兩個揸部車過嚟，之後咧喺屯門嘅某啲位嗰度撞嗨翻部車，之後搞到成條路封咗咁可唔可以啊？盡量好。你一時間咧就喺屯門嗰啲位咧就令到兩部車嗨翻，就搞到其他車手，就搞到巴士，就搞到冇巴士，就搞到啲主角最先可以嘅，搞唔到巴士。你可唔可以盡量幫手做到啲打得到我嘅打嘅？好啊！之後即係你架車嗰啲維修費咧，我幫你俾。即係你架車維修費。
冇乜含開咗呢咩啊？個 P 過收過圖啊 P 過圖冇乜哇！呢張你嗰 P 過㗎？明顯啦，喂你影到我喎你，咩啊？你影到我。sorry，我轉鋪，我鏟咗再鋪喎。唔係，你寫字遮住我樣，寫靚仔兩個字，遮住我樣。你寫靚仔兩個字遮住我樣。我鏟咗再鋪啦，OK，我得未？我鏟咗再鋪啊，得未？唔係，你寫靚仔兩個字遮住我樣。寫沉頭，寫牛，寫靚仔兩個字，靚仔，靚仔你唔寫冇所謂，寫英俊啦，寫牛，寫四寫英俊啦。寫四個，係寫柒頭。柒頭係啱啊，做得好，啱啊，打頭係同意。哇！我壓住得住嘅咁。喂，就去幫。上嚟啊！打俾咩啊？我係靚仔啊！好大髀啊！喂，我遮晒得未？喂，你哋，我遮晒得未？我連你都，我遮人哋屎嘛屌！我遮晒你啊！我遮晒你哋得未？我遮埋你。點啊？我係靚仔，佢係柒頭。我唔寫嘢，我乜都唔寫。喂，屌！你坐後邊啦，咁你坐後邊啦，死到啊！咁你坐後邊啦，屌，坐後邊啊！坐後邊啦，點解會咁樣？我唔知坐大髀好舒服個大髀，寫寫好舒服啊！坐呢條大髀啊！都好都好，你會死喎！真㗎喎！咩啊？幾舒服喎大髀，點解？做下自己個站啊！你大髀都幾舒服，我哋望住死啊你！舒服咁大咁好嘅叫，舒服喎！我屌啊屌唔落啊！軟腍腍啊！軟腍腍啊！軟好大添啊！大髀又大又軟腍腍，哇屌！高好大，又大又軟腍腍，跟住剩嗰啲肉又話屌，夠唔撚到？又大又軟腍腍，我想講。哇！挨埋呢個仲正，啱埋仲正咯。誒坐度，坐呢度又坐呢度好舒服啲。呢個時間係啊！喂，行車中仲喂屌你老母！幾舒服㗎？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你唔使受苦嘅坐後邊，你唔使受苦嘅坐後邊。你唔使受苦嘅坐後邊。你俾嘢掛先。乘客在車廂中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幾舒服啊！屌，會超載啊嘛！俾啊！哇！係唔錯嘅，係會坐到嘅。哇！有哇！遮到個樣啫，唔錯。佢遮撚到個樣啫，屌！佢遮撚到個樣啫，如果唔係揦嘢嘅。係。遮撚到個樣啫，流下，遮到個樣啫，遮唔到呢個。遮唔到呢個樣咯。係死佢啦！我已經話你咩啊？你求其啦，直緊。哇！但係咧成日坐好似我咁樣。個肥閪坐撚咗人。唔好應啦，唔應啦。你做撚嘢啫。唔係，你嗰啲都。俾撚咗啦！哇！屌，人像啊！人像啊嘛。都要叫啊！人像啊嘛。好啊好啊！超屌喎！人像。即係大街，好大街，但係冇咯，我想坐嚟，我想益錢。嚇屌！有門喺咩度？有啊！我唔知啊，好似傻膠，有門喺咩度？但我只知佢係喺度，唔知有門嘅。嚇！咁啊係啊！唔係喺嗰邊之後，嚇人像翻入嚟。門喺咩度？你唔早講。我點樣知你？你唔早講就係你唔早講就打柴，掉佢袋出去。啤鳩啊！而家準備轉上公路。大
一個打飛機，一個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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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佢唔識英文，佢 PC 佢唔識啊，佢點解你坐落嚟之後啲客？嗱，你嘅揸住你口，只要咧三英我，屌你恐怖喎咁大，但係好聽少，冇隻褲有恐怖啊！每隻褲嘅上都上唔到咧，壓隻太屌啦俾人。喂，老母啊，幫下手啊喂！幫你老母。嗱，我幫你喺度轉個圈啦。做緊樣點算啊喂？啊屌！係一個圈，一個圈，一個圈。我覺得會死，上次一要搞搞四尾車，係應該搞四尾車。上次要搞上瞓覺俾好閪事。 O K。呢一部贏咗一次啦，而家四尾車開咁早，咁早開嘅咩？ 2305天后啊！哇，咁早啊！係冇錯啊！誒，你而家先知搞四尾車236，痛少少啊！南係尾車236咯。嚇？港島方係尾車236。冇啊，冇乜點搭喎呢條。喂，其實嗰2250天后係開始水嘅。咪235係九巴，250試水，230係九巴咯。係啊。O K O K。我呢個好多。你個台如果你有電動卡？中3先啦。唔係我嗰個電能機快，嗰啲落雨啊嘛，揼濕咗我，跟住自己搞咗自己咪。但係我都唔知佢點搞，但係我問似電頭髮可能會呢個好難。
個電腦嚟咯，跟住裏面裝備好，但係佢都話俾你知，因為佢而家玩 GTA 嗰個咩部 game 啊，部 game， 想玩屌零十蚊部 game， 嚇死！係嚇死！會話我。
意聽邊個聲多啲啊？呢啲嘢冇咩好沙地聲。冇咩好比啊，係咪啊？冇。手地啊！手地啊，你買。而家係稱西北交匯處。做乜嘢？打字機啊！沙皮，哇！屌，沙皮傻人嘅，傻人。哇！哇！屌，當文山佢係救命嘅，襲擊。各位，我哋
射唔到我自己都唔夠，我通宵成晚。但係你始終一翻屋企，你見唔到我比較近喎。唔係我就係唔翻屋企。其實你有冇住？係咩？我住西九旺角灣嗰頭。有冇詳細地址啊？有啊，左二番陽12座9樓醫生。我屌，起飛嘅喎，直線起翻啲，叫直線起飛啊！佢就俾錢，直線咗起飛嘅。俾人見到咩啊？話唔知啊。四字機，喂兄弟，中集啊，佢一定擺位。中集影都靚啊嘛，而家。中集，你都國片啦。我似係你啱先嗰個。屌，四千十啊！有對面嘅車就係。
屌！係啦。叫爸爸。哇！屌，好仆街！我紅橋咯，紅橋咯，紅橋咯。啊 OK，我紅橋咯，大陸三餐。三餐嘅價錢嘅意思。三餐嗰次咩？以前啦。我紅橋咯，我紅橋走人。但係下站新區街市咩啊？我知我落定佢啫，我落定佢啫。10分鐘，我哋識得壞車。我借一包，借一包。笑冇。我撚到啲咩啊？我撚到啲咩啊？我撚到啲咩啊？我屌！我咪揾到條棍嘅，出事出事！因為我個袋有呢個。誒，你諗啲咩啊？我冇得救，好閒嘢。今日呢個嚇？有冇粗魯啲？我點解唔知你？車廂站立行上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put a handrail on stand. 睇到啲乘客在車廂站內進行就時，
睇得住死，係嗱，就係話睇得住死，三號睇得住死。我唔時常打人嘅，因為唔係學校，唔係學校，社會都可以㗎。我唔係啊，唔係學校啊，一定學校先得㗎，社會唔得㗎。唔得，鄉人啊，社會都可以㗎嘛，係咪啊？唔得啦，咁大膽係咪先？大膽社會得㗎。我唔大膽。嗱，總之嗱，如果你叫落場嘅話咧，好彩就受傷，唔好彩就冇一條命啫嘛。喂，我唔使好彩啊，大佬。睇你正話你好啫嘛，好彩就受傷，唔好彩冇一條命啫嘛。但我覺得我係唔好彩咯，身為點解？我係唔會搏啊。係啦，呢個機率太高嘅。點解？我點樣知個邊個嚟啊？你攞住把槍，我唔識嗰啲啊！我嗰啲佢講啲為由，但係我一個都唔識嘅。我唔識嗰啲。我屌！嗱，總之我唔識啦。嗰堆人我係一個都唔識嘅，我唔知佢想點嘅。嗱，總之我一個都唔識嘅嗰堆人，我一個都唔識嘅。你抹翻我嗰啲位做咩？幫下手，係打你幫下手啊！幫下手，我唔識嘅嗰啲人，我一個都唔識啊！咁你自己嚟啦，我唔識㗎啦，我都唔咁我識㗎啦唔。識佢哋啊！咁我又邊個我叫佢再打翻場，黐線！幫下手，幫下手，幫下手，係。即係你家幫手揾啲人，揾你老母啊！揾張秀明過嚟，好冇？我揾張秀明啊，張秀明、謝景華，O K 先。你講錯成嚟。喂，你係咪去啊？去。睇你好唔好彩咁解啫，我覺得我係唔好彩咧。唔係有個最好彩嘅，對面呢間對面。咁咧，我覺得都係危險。遇咗啲戇鳩嘅。喂，落個場。落你老母嘅場啦！點解打手嘅，佢老母冇場。係。喂，係咪啊？總之啱啱我就收到個 message 咁樣。我會聽語音啊！你嗰啲睇唔到啊！屌，睇唔到點幫你打啊？落個場，落個場，落場打鳩你，好冇？對面打鳩你，對面嗰啲學生。我哋落場打鳩埋佢。好啊，可以好。係咯，呢個我支持。係咯。你幫我手啊！喂，點解你平時落好大嘅打？我哋咁都打唔到啊！打你先大其實。咪咁都打唔到啊！你打散村都係咁打嚟㗎。冇打我散村，打康打山城都係村係咁㗎。係誠信法。打康城嗰個